咁呢個亦都係長少少，呢個就真係長褸嚟噶啦，同有白色、灰色同埋黑色，有毛毛領嘅。個毛毛咧係有啲紐扣咧係可以扣除到出嚟，即係你呢個係可以兩着。呢一個款咧，佢係開胸款，佢係冇紐扣嘅，咁佢係個綁帶嘅，咁條帶可以甩咗佢嘅。OK， 好。毛毛咧，如果你覺得係誇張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拆咗佢啦，條邊係啦。但係型唔型咧？係型嘅，咁全部都係靚嘅羊毛啦，靚嘅羊絨啦，嗱都係見唔見到啊？平時呢件褸係應該要好臃腫同埋係好重嘅，但係好 bulky 咁樣咧，但係佢冇咯。係啦，佢係一個着到出嚟係好高級。毛毛領咧，你可以喺唔同嘅場合啦，或者你保暖嘅時候啦，係啦，或者你真係出去影相啊，你真係威嘅時候咧，你咪可以戴住咯。佢係實物你先會見到咯，你翻去你就會嘩聲嘅，有袋嘅吓，係啦，深嘅個袋，灰色好睇啊，我覺得。